Hi，大家好，我係 Thomas。咁今日咧又係想同大家介紹啲手錶。咁開節之前啦，咁希望都係要大家嘅支持咧，希望有咁就係即係去訂閱呢個頻道啦，讚好呢段影片啦，等我咧可以繼續有動力咧去幫大家去揾一啲價格相宜但係玩味十足嘅手錶。咁今日咧眼前有3隻手錶，有一隻係講過嘅咁咧，但係大家有冇留意到呢啲燈光咧？我唔知有冇好，我就覺得應該係好咗嘅，因為我自己即係有打燈，咁咧同埋即係去睇下即係點樣去拍啲錶可以拍得靚啲啊！其實我而家都喺度學習緊嘅，咁希望即係各位都可以俾啲意見俾我啦，好定唔好咁樣，但係大家都可以留言嘅。咁有啲咩我可以做得更加好，希望即係大家都可以提點嘅，或者話私底下話俾我知都得。嗱咁咧眼前有幾隻手錶啦，嗱呢一隻咧其實之前介紹過嘅。就係一隻即係羅馬錶啦，羅馬錶做嘅錶歷史都好耐㗎啦，可以追溯到1888年嘅，咁而家都有啲都仲出緊錶啦嚇，即係你見到都有啲羅馬嘅錶，咁但係即係其實已經同嗰陣時一個好舊嘅味道嗰種羅馬已經係好唔同㗎啦。嗱見到啦，嗱燈光底下即係我都調過啲色啦，咁清楚啲，咁即係自然好多嘅啲色嚇，咁就嗱你見到個錶面啦嚇，即係其實真係靚㗎呢啲嚇，即係戴上手嗰種感覺 ，OK 即係如果大家想睇下個自然光底下係點樣咧，咁都可以話俾我知嘅，咁我都可以即係盡量去影張相俾大家睇睇 ，OK，咁即係再俾大家去睇下啦。呢個機芯咧去攞佢出嚟有啲麻煩，咁咧所以即係我唔特別去咩啦，咁就你可以睇翻我之前一段影片，我有 show 過佢個機芯嘅一個相嘅 ，OK，咁走勢有啲完全冇問題同埋佢個粒的咧比較大嘅呢個咁咧就上鏈其實好有手感嘅，佢好嗒嗒聲嘅，嗱俾大家聽下，非常之順暢 ，OK， 同埋個錶面咧都係即係好勻循嘅 ，OK， 咁即係有興趣嘅咁可以聯絡我啦，嗱呢個係一隻。第二隻咧就係呢一隻上一隻咧有一隻之前有一隻色勞士咧嘅一個嘅虎眼石面，我都介紹過嘅，咁即係好快已經有聲要咗啦嗱咁咧我而家眼前咧有另外一隻咁咧呢個殼咧係鎢鋼嚟嘅 ，OK 好硬嘅，你見到隻錶咧係70年代。但係你見到咧冇花冇成嘅，我見咧其實網上有啲即係去做啲測試啦即係你揾嘢去鋥佢定點樣都唔會花嘅咁我冇特別去試過咁但係我嘅理解你見到佢過咗咁耐都真係冇花嘅佢而家你見到可能都係一啲即係手指毛嗰啲 OK， 咁但係佢咧其實真係非常之靚嘅隻錶本身個狀態完全唔似一隻即係已經過咗50幾年嘅手錶係嘛你見到粒的咧都係原裝嘅，有個 T 字嘅一個的嚟嘅 ，OK， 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啦？咁就你見到啦，個面就係咁樣啦，同之前嗰隻咧有啲唔同。第一咧呢一隻細少少，但係佢都唔細嘅就可以攞個尺度俾大家去睇下 ，OK， 呢一隻咧個大細咧就搞翻呢個先。好呢一個咧。去大細咧就去到有成36點幾36.5啦，你當36.5 37左右啦，37啦你當應該係37嘅咁就甩圖甩咧佢唔算好長呢一隻錶，睇落所以都唔會好大如果即係一啲中意一啲40度啦中意一啲即係有分啲份量嘅錶嘅師兄咧，大家都可以去留意下呢一隻 OK 咁咧就可以上手俾大家睇下啦呢一隻。我就覺得個 size 非常之 fit 嘅，非常之 fit 嘅，咁咧就即係其實燈光下咧係非常之靚咁咧其實我都影過一啲相，咁咧我而家可以喺呢個位度咧 post 一張我喺即係平時有影過嘅呢隻錶嘅一張相俾大家睇下，佢陽光下咧其實閃靈靈咁樣係非常之即係奪目嘅好特別嘅一隻嘅錶個外觀咁咧係一條原裝嘅一個嘅色勞士嘅帶 ，OK 有個 T 字嘅，咁條帶都貼嘅你見到薄薄地咁樣咁即係戴上手都貼嘅，可以戴翻俾大家睇下。咁啦即係其實唔會話揞住咁樣嘅咁就呢一條錶帶咧我就7寸領嘅手腕，我就校得咧係比較入啲。
咁咧佢仲可以褪翻出嚟嘅呢度，OK 嗱，你見到仲有咁大橛，所以我諗大部分嘅手腕嘅師兄嗰度冇問題嘅，OK 我而家校入咗啲，如果再有啲都即係最手腕再有啲嘅師兄應該都冇問題，OK 咁就係嗱呢一個面啦，嗱你見到啦，亦都係嗰啲嘅同上一隻錶嘅規格都似嘅，嗱佢個底嗰個咧寫住嚟 Hawk 呢個嘅Borazon 其實係嗰個嘅物料嚟嘅 ，OK 亦都係虎眼石 ，OK 個面亦都係虎眼石，咁就而家即係都興玩材質噶嘛，大家都唔知有冇留意 Watches and Wonders Low 啊嗰啲都繼續有玩材質嘅，咁啊嗱呢一個嘅面咧，大家就見到啦，呢個陽光底下就會見到啦，佢個切角啦。呢個鏡咧一定佢唔係玻璃鏡佢唔係膠鏡，佢係藍寶石嗰種實質嗰個名係叫乜嘢？我唔係好記得，係咪真係藍寶石水晶？我唔係好肯定，但係我肯定嘅咧就係佢係比較硬。你見到呢個面咧冇化嘅 ，OK 冇化嘅，咁就應該係同藍寶石水晶鏡嗰隻咧係即係差唔多 level 咧，起碼都嚇。咁就嗱你見到個面啦嚇，即係鷹我唔知同佢個顏色又冇關係啦，係咪有啲似鷹眼嘅顏色咧？咁但係鷹眼我哋就諗嗰啲見到肖邦啊等等嗰啲又唔係咁嘅冇回事。咁但係佢嘅色咧係一個即係好幾有藝術色彩嘅係嘛？嗱，大家見到係咪？嗱，我去喐下俾大家睇下，呢一隻錶係幾好玩㗎，睇佢個面嚇。呢一隻錶即係個面都可以玩嚇。嗱，你見到啲字釘都有齊啦，冇問題啦嚇，即係有齊晒啦。嗱，咁我哋俾大家睇一睇嗰個。夜光咧，基本上就你當佢冇啦，你當佢冇啦，咁就可能即係以佢冇啦呢一隻，咁雖然即係見到佢有黑度，咁但係其實佢冇着嘅，咁就嗱，因為有少少麻煩，但我都可以嘅，其實你等我一陣，我可以開個機身俾大家睇下，不過我要開條錶帶先，首先係各位等我一陣啊。咁就係咧，但係大家都唔知有冇留意睇下 Watches and Wonders 嘅錶啦嚇，我就覺得今年嘅錶我自己暫時最有印象咧就係雅典嗰隻啊 Super Freak 噶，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嚇？即係一個佢話自己係 automatic 第一隻嘅 automatic 嘅雙陀飛輪啊嘛嚇，係一個非常之犀利，我覺得佢用盡即係可能每一個即係嘅動能嚇去轉化成為即係嗰個錶即係個運行嗰個嘅能量啦咁樣，咁啊同埋佢成隻錶即係個設計啊真係好嶄新我都覺得。大家可以留意下隻 Super Freak， 咁啊嗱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啦。嗱後邊個底蓋啦，都係即係 Technos 色路士嗰個嘅底蓋啦，就開俾大家睇下啊，可以靚仔嘅，做咗保養嘅嚇。我呢啲錶除非即係我都會講嘅，即係做咗保養嚇。即係如果我冇除非我有特別講，如果唔係即係嘅走時有啲都冇問題。嗱，非常之靚仔嘅呢份機芯，到你見到係咪立立令啦？同埋即係嗱，你見到都中間會有啲打花嘅係嘛？嗱，咁啊就都係即係有少少打磨啦嚇。咁就嗱個陀都精神嘅呢一啲 ，OK 啊。咁就2824啦呢一份嚇，咁啊即係非常之穩定嘅機芯，非常之可靠嘅機芯。咁就係啦，嗱呢一隻就會見到啦。我而家即係去比之前嗰隻平啲嚇，即係2300蚊，2300蚊。希望即係各位師兄即係睇下有冇興趣啦，有興趣可以話我知嘅。咁啊講到呢一度啦，如果未訂閱、未讚好嘅即係嘅師兄咧，希望大家都幫忙啦。OK，by the way呢一隻錶咧。呢個色咧，佢都係唔係就咁普通銀色嚟㗎？你見到係唔同㗎嘛，兩個色，佢係溝咗啲色㗎，有少少藍藍地嗰種嘅色，我唔知點形容啊呢一隻，咁亦都係令到呢隻錶即係睇落去都係好特別嘅嚇，陽光下即係個色會再淺啲嚇，咁但係佢都係肯定係同呢普通嘅銀色咧係唔同嘅，係咪啊？咁就嗱呢個係第二隻想講嘅錶，第三隻咧嗱呢一個牌子我就未講過嘅Eska，OK。Eska，OK， 嗱咁啊，大家俾幾秒睇下個眉眼先啦嚇，係啦3692，OK， 咁就上年都舒服嘅呢隻錶，係咪嗱個感覺都好嘅，咁啊聽落啲聲都唔錯啦，你去度33.5度啦呢一隻錶，咁就嗱甩圖甩咧佢個腳就長啲嘅。呢一個你見到嚇，去到成40
40.5度噶啦，佢都嗱咁啦，上手俾大家睇下啦，因為佢個腳長嘅關係咧，所以戴上手係唔會好細嘅，係真係而家斯文錶嘅一個典範嚟噶啦，都算係。咁就嗱，見到33.5啦，戴上手係咪？即係其實睇落都似34.5、35噶啦，因為佢腳長咁同埋佢個圈唔算粗啊，咁睇落個錶面大啲咧，其實感覺都會大啲嘅。即係錶呢啲都好講視覺嘅，唔好淨係睇尺寸。咁咧就3692啦，個面咧都係好靚仔啦，你見到冇甩啊冇發啊成嘅，都啲字都冇甩嘅，17石啦，17 jewels 啦 ，Inca Block 印加不落避震啦 ，waterproof 啦，都係嗰啲資料啦。嗱，可以俾大家睇下啲夜光啦，咁就佢基本嗱，你見到都係冇乜着噶啦呢個 ，OK， 咁就即係都耐啦，因為呢啲面其實唔着係正常嘅好多因為即係可能影過咁耐都冇咗個功能嗱咁紅針啦但係大家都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紅針啦？我自己都中意支秒針係唔同色嘅，即係睇落特別啲啊嘛。咁同埋一睇即係你轉緊嗰支唔同色嘅針，都順眼嘅嗱。咁調日曆嗰啲當然係冇問題噶啦咁冇日期小人嘅飯添咁就嗱個底蓋啦，都係嗰啲資料啦waterproof 啦 ，anti-magnetic 啦 ，Inca Block 啦 ，stainless steel 啦，跟住有個型號嘅11906，我見到呢一度 ，OK 11906。咁就嗱個腳啦，你見到就真係收長啲嘅嗱咁呢條當然係代用帶啦，做咗保養嘅呢隻錶度。咁就去俾大家睇下裏邊係咩樣嘅啦。係，唔好意思啱啱冇電咁而家我再去充咗陣電咁再繼續去拍嗱，咁咧亦都係一個即係手上鏈嘅機芯啦，釘擺嚟嘅，得閒得精神嘅保養過嘅呢隻錶 ，OK， 咁就唔需要擔心即係走時嗰啲準唔準冇問題嘅，即係攞上手就可以用噶啦。等我去擰翻個底蓋先嗱 Esca 咧，佢而家呢個牌子咧，我都見到都仲有出錶嘅，佢而家出嗰啲錶咧，我見到都唔平咁咧都可以去 show 俾大家去睇一睇。OK， 就嗱，我去睇過啦，嗱 Esca 嘅一啲嘅錶啦，你見到嗱呢隻 Amphibian 呢啲普通嘅3針錶8952蚊，應該係港紙嚟嘅咁就去睇啦，佢有啲都唔平㗎，你見到就係嚟2萬幾嘅都有，即係一啲嘅計時嘅錶咁有啲款都唔錯嘅，咁但係就都係一啲好有其他牌子嘅影子啦有少少浪琴 feel 呢隻我自己覺得咁就係啦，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嘅 Esca 即係佢而家嘅錶，咁但係嗰陣時亦都係另外一個即係味道啦嗱，咁嗰個錶咧本身關於呢個歷史咧。其實我知道嘅都唔係好多咁咧淨係知道咧嗱，佢1918年創立嘅，都係一個叫做百年品牌嚟㗎啦，即係都有100年嘅歷史㗎啦。咁但係我成日都講啦，即係歷史耐唔代表佢一定勁㗎嘛，係咪有啲嘢咁即係兩樣嘢未必有即係必然關係嘅，即係唔可以話佢耐歷史就代表佢係即係一個好嘅品牌我自己覺得兩個邏輯上應該有啲即係要搞清楚。咁咧佢有間公司咧，其實有 Esca 呢個牌子，咁同埋有另外一個咧就係Royce 叫做 ROYCE， 大家可能見過啲舊錶都有見過，佢哋70、80年代嘅時候咧，好多時候係姊妹牌子嚟嘅 ，OK， 即係都係出現即係會即係個走嘅風格都比較似嘅 ，OK。咁佢60年代啦，呢個 Esca 牌子啦，出好多一啲即係好薄嘅錶，咁同埋佢都出一啲即係珠寶 jewelry 嘅 watches 即係一啲嘅珠寶手錶啦，咁樣有啲似即係 Cartier 嗰啲卡地亞嗰啲，咁就但係嗱呢一隻錶咧，我自己覺得個面其實都好典雅嘅咁你見到即係個長條形嘅字釘啦，好幼啦，咁咪都係有黑度啦，黑到前面即係佢亦都係有即係嗰個夜光點咁，雖然即係已經係冇用啦個夜光咁但係即係其實我自己覺得係靚嘅即係好典雅嘅呢隻錶咁係啦，希望即係大家即係都感興趣啦咁都如果係即係有興趣咧，就可以即係 WhatsApp 我啦462800264咁就或者就
即係如果你哋有啲咩錶想揾嘅嚇，咁你都可以話我知，我盡量都會同你哋去即係幫你哋去揾嘅。咁啊嗱，呢一隻錶個價錢我都有標喺度啦嚇，咁啊即係大家都可以去諗下。咁就係咯，我陸陸續續都會繼續去介紹一啲手錶啦，有啲品牌出現過，有啲可能未出現過嘅。咁啊，希望大家都繼續去支持。OK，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先，係咁先，拜拜。